各位志在必得嘅觀眾大家好啊！咁啊，今日咧就露天同大家拍啊，學下威 Sir 啊。威 Sir 咧，我見到威 Sir 係有一兩日咧有一次我望到佢嘅直播咧，就喺街外邊做喎。咁啊，都好似個反應幾好。再加埋咧，其實咧就好難得咧，就真係而家開始就冬天加拿大呢邊就真係過咗啦，因為本身由最後嗰場雪咧。咁都差唔多係兩個禮拜前啦，兩個禮拜前都有間唔中落雪，咁同埋都係圍繞住喺0度以上嚟以下，咁但係當然就唔會好似之前咁，可能大家都見到我有啲平台發布咧，咁就啲雪就落得非常之勁，咁啊差唔多成半個腰咁高啊，搭下，咁近期咧，咁就即係講緊加拿大呢邊受咧，除咗講緊個天氣開始回暖啊，跟住你見到特登走出嚟咧，個天嘅景色都唔錯。其實後邊咧就有埋日落睇嘅，咁啊，但係就如果個鏡頭要影咧，就未到太陽落山，但係都大家都感覺到咧，嗰個天都唔錯，係咪？咁可以咁講啦，咁就加拿大呢邊手咧都有少少啫，就唔好話雨過天晴啦嚇。咁對於本身美國話立關稅呢一樣嘢都講咗成幾個禮拜，近期由4月開始咧，都基本上都大家都圍繞住係呢個 topic 啦。咁咧就，但係呢個咁嘅環節咧，就對加拿大嚟講咧，就好似就冇想象中咁惡劣啦。咁啊，最多都係關於啲即係關於啲車啊呢一方面嘅即係往來嗰樣嘢要打稅啦。咁啊，但係就講緊嗰25%，仲有啲可能美加盟協議入邊咧，咁就仲有啲可能係會有啲豁免添。咁啊，因為我有啲朋友咧就本身一早就即係我當係呢邊手嘅美國車廠啊，都有個美國車廠，但係加拿大生產嘅即係總之係美國嘅牌子喺加拿大度做生產咧。咁本來都諗緊一樣嘢，就係會停產，即係會唔會話會裁員咧？咁之前因為本身間公司都有費事特別點名啊，間公司咧就本來都開始改組，咁啊都留咗班老伙計咧，就之後咧就停職留薪，咁啊一路都出住糧，咁啊諗緊咧，佢哋本來咧諗緊咧，會唔會呢個關稅咧就令到佢哋本身係失業啊，咁啊穩定工做啊？點知咧就近期喺2個星期前咧就話公司就繼續會出多延長個出糧時間俾佢哋，仲要希望佢哋繼續做啦。咁即係證明一樣嘢咧，就係想本身就算係加拿大嘅即係車廠咧，都未至於話突然間話諗得咁即係咁悲觀咧，就一早裁定完。咁啊反之咧，其實美國嗰邊手啲朋友咧，都係對於本身嘅物價咧，其實真係比較即係比較唔滿意啊。尤其是講緊就算係講緊話個關稅上嘅問題咧，咁喺聽講有成10幾個州啦嚇，即係12個州咧，都係有嗰個聯署聲明咧，都話要係即係講緊特朗普係咪有資格嚟代表佢哋啊，甚至係覺得佢哋咁用一個叫做所謂嘅非法手段咧嚟去做嗰個用緊一個關稅嘅方式咧嚟去同佢哋納稅咧，其實就唔係幾滿意。咁但係姑勿論係呢個咁嘅問題咧，都唔及咧，即係今日咧就反而輕鬆少少啦嚇，即係唔及一樣嘢咧，就係講緊加拿大呢邊手嗰個情況。加拿大咧其實講緊呢幾年咧，原來講緊樓價咧，其實就跟隨香港都好啦，都係一樣有個回跌開始。咁啊，加拿大喺成個星期前咧，就反而咧就講緊唔減息啦，本來就減咗，即係之前都減咗2-3次息，但係就之後就話停咗減住啦，咁可能都有個觀望態度啦。咁但係呢個星期咧，就反而係比較啲人重視嘅嘢喺邊啊？啲重視嘅嘢就係講緊嗰個大選啊。咁啊，之前杜魯多咧就做咗9年左右啦。其實喺未到正式任期完滿之前咧，咁就1月份嘅時候就宣布話係退出嗰個黨魁，跟住就連帶埋咧就有個代總理啦，而家卡尼就而家做緊代總理啦。咁亦都喺呢個禮拜啦，即係而家大家睇到呢個錄播係星期4啦。咁啊，但係後日咧就係一個正式嘅係啦，呢個星期6日咧就係一個正式嘅大選日。
咁啊，而家預先咧，其實都可以有啲票站嗰個投到票。咁喺呢度咧，其實加拿大咧好多人都會有幾樣嘢擔心嘅。第一樣嘢就係講緊特朗普個關稅或者特朗普個所謂一路聲稱51個州嘅諗法啦，對加拿大。咁呢一個咧就無論特朗普其實有時係咪幾中意講笑話或者係講啲乜嘢都好啦，咁就但係呢一種嘅演説咧，就令到好多加拿大人咧就比較團結，係對外啊，即係對緊對緊美國呢個即係鄰近國咁啦。咁呢個咁嘅問題咧，就令到自由黨啦嚇，呢度嘅自由黨咧，咁就尤其是佢本身呢個即係叫候選人啦，候選人咧就有一個，即係呢個候選人咧就有一個有個歷史咧，其實做過歐洲央行啊，做過啲好多行長咧，就令到有啲人係覺得佢對於經濟面方面啊，尤其是對於美國呢邊手，如果真係嚟緊落嚟仲有啲關稅嘅嘢會進行嘅時候咧，就有經驗去可能會對付到啦。咁但係咧，亦都有啲人咧就即係講真，喺呢邊加拿大嘅人咧，就好多時候都會有幾樣嘢擔心嘅，或者有啲嘢有啲睇法嘅。尤其是咧講緊嗰個偷車嘅情況，即係譬如講啲治安上嘅偷車嘅啲情況啊，都係有都見唔少嘅。咁好多時候都係會係唔單止係話喺個路邊嗰度咧，就有啲車截住咗，跟住或者係趁你唔為意嘅時候咧，就偷走你架車，甚至係嚴重啲係直接搶你架車。再嚴重啲咧，其實就係講緊話係入屋爆你間屋咧，攞條鎖匙要逼你攞走架車。咁尤其是而家仲要先進到一樣嘢咧，即係可能係唔需要太多鎖匙啊，即係可能只係用一啲電子嘅一啲開鎖咧，咁就已經可以撻到你架車。咁呢個咧就好多人都好不滿呢個咁嘅治安問題啦。咁但係就個懲罰嘅程度咧，就覺得唔係咁顯著啊。咁所以咧就我諗喺個民生上邊呢一方面又會有啲人係希望改善到啦。咁所以係而家咧就講緊嘅嘢都係講緊保守黨同埋係自由黨之間咧就即係講緊啲政綱啊，或者係喺兩邊手拉鋸緊一啲。如果係講緊用個領袖嘅魅力咧，咁就可能自由黨啦。但係攞緊啲政綱或者係想改變嘅朋友咧，就會變咗係一個保守黨嗰方面就唔想再係自由黨去執政啦。咁但係咧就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講緊係牽涉其他呢邊手，可能有其他嘅嘢啦。即係大家都知道緊加拿大係大麻合法化，又話有啲係可能有啲廁所係中性啊嚇，即係中性嘅一啲即係無性別嘅一啲嘅權利啦嚇，無性別嘅一啲權利啦甚至咧就其實都係會講緊非法移民啦、就業嘅情況咧。咁呢啲嘢都係好多時候到呢邊手，而家佢哋有啲討論。咁咧，我哋即係除咗講緊，我哋唔係講緊啲政治嘅問題，反而咧就想講緊咧帶翻出咧，其實咧喺北美嘅市場咧，嗱大家就好遠到喺香港，咁好多時候就擔心緊咧，就中國對美國入邊嚟講咧，究竟個關稅戰入邊嚟講，會唔會有好大嘅影響到中國嘅出口啊，或者成？咁咧對於係加拿大嚟講咧，咁即係我當係另一個例子啦。加拿大嚟講咧，對於美國呢個關稅咧，其實呢個關稅戰咧，其實都唔係即係大家冇人中意關稅戰。咁但係加拿大呢方面咧就有少少準備啊，即係好多時候已經係對於有啲公司就強調係咪加拿大製造啊，或者係有啲嘅產品咧，其實就已經率先加咗價。有啲美國入口嘅食品啊或者成咧係有加價，甚至咧車方面咧都有一啲準備。有啲人就覺得啲車咧就係會第時可能有啲某個牌子嘅電能車咧係有機會加價，咁都有率先做一啲嘅推動或者叫優惠啦，就係希望你早啲去做呢個咁嘅買車啦。咁但係加拿大有樣嘢幾特別下嘅，就有得先租後買嘅。咁好多人呢邊手都係租完架車，跟住之後用翻一個折舊嘅時間咧，就去買翻架車。咁好質咧就係你可能架車到頭來你租完到最尾你係真係4年後唔係幾中意，咁你唔買啦。咁但係亦都可以話咧，你唔知道4年後可能你買架車會唔會真係仲漲咗少少價嘅，即係二手價可能會
會有機會漲都未定，有時會係咁嘅。呢度啲車都幾特別，即係有一輪係講緊話講緊疫情嘅時候咧。呢度都有啲係車嘅短缺咧，反而係真係有啲人係到嗰陣時賣走嘅二手車咧，竟然嘅二手車係漲價嚇，咁所以咧所以冇乜嘢，即係其實我可以咁樣講啦，即係大家都即係而家對於本身後續嘅一啲關稅嘅，無論50%又好幾多%都好啦，大家都知道而家特朗普講緊對中國話有啲客氣咗話要減少啲啦，但係大家都理解一樣嘢，本來就係由30幾開始嘅啫，30幾突然間跳到去80幾，跟住就而家落翻落嚟呢。其實係咪要減少咗定係變相加多咗呢？咁呢個就大家心水清都明㗎啦。不過喺而家目前為止呢，我覺得最實際嗰樣嘢呢，就係究竟你個配置度呢，即係講緊我哋一路要諗緊好多嘅嘉賓啊，或者就算威 Sir 可能都好啦，都會有時會講緊即係推敲咗出嚟，究竟咁一步步咁樣去，究竟係點樣一啲經濟面嘅連帶關係。咁我哋密切留意一樣嘢，就係真係美元指數咧，究竟有冇一個反彈嘅情況咧，先至知道美國嗰邊首個經濟面有冇啲人可能已經係真係即係抽走啲錢，就去咗一啲叫做避險嘅一啲地方啊。金呢一方面咧，到短期之內都發現咧，如果真係萬一有啲所謂嘅消息係突然間出嚟咧，都會影響到即係影響到可能啲金咧都會有一啲適度嘅一個調整嘅。但係整體入邊嚟講咧，如果佢嘅政局尤其是一啲戰爭係冇乜嘢改變底下咧，黃金始終都係喺個配置入邊有個防守性或者係個中立嘅作用。咁所以唔好諗住咧黃金係一啲突然間嘅情況底下，可能特朗普講一兩句，突然間做咗一啲調整咧，咁就覺得係應該會見頂啦。咁但係暫時嚟講仲未見到呢個跡象。反之咧，其實美國嗰邊手喺個技術位嗰度真係做咗出嚟係17870啦。咁就大家都知嘅17870，我都有拍過片，就係講緊點解會睇出嚟啊。技術位嘅立期咧，喺呢度有個支持。咁但係就喺個標期嗰方面咧，都仲係未有一個好明確嘅站穩一個位置喺520嗰度咧。咁所以 so far 嚟講，都係一個叫做最壞嘅情況咧，就好似出現咗，但係亦都靠穩咗啦。但係個力度咧，始終都係大家都覺得係呢件事係唔會完嘅嚇。咁所以都唔會係喺呢個咁嘅關稅戰之下會好積極咁樣去攻翻上去上邊一啲高位咯。咁港股咧就會比較氣氛好啲，又見得到咧就落咗150天線嘅時候已經可以靠穩到即係10950嗰附近啦。咁所以收翻嚟講咧，就講緊兩邊嘅市場入邊嚟講嘅穩定性咧，始終都係中港市場係會比較佔優嘅。美國嗰邊手始終都仲係 M7 方面咧，都仲係一個帶頭積弱嘅一個咁嘅狀態咧，咁都唔可以好對於美股一個持續性嘅反彈係會太過樂觀咯。係啦，咁今日咧就係咁多先啦。咁日落都未到嚇，咁本來想大概10幾分鐘之後會唔會見到個日落咧？咁但係見唔到啦。但係大家見個 view 都唔錯啊，係嘛？咁下次再見，拜拜。